以點解大陸冇500蚊咧？冇1000蚊咧？唔夠膽印咯，一印咗就大撚忙，我話俾你聽。所以點解大陸永遠都100蚊咧？好撚多假錢嘅，同埋一樣嘢啊，全中50蚊好撚多㗎，發覺假㗎。好得50蚊假嘅，係咩？100蚊都有，但係而家100蚊冚撚得緊要啊嘛。因為全中國我話俾你聽，最多騙徒嘅地方就係深圳。全中國嘅騙徒精英落晒深圳揾食，屌你老味！你同嗰啲仆街鬥，屌你同啲仆街唱錢賺死啦，屌！好麻煩嘅，所以喺上面用錢咧，譬如你咪用定嗰啲散紙。係咁，你都要唱㗎。咁你喺香港有冇得唱定？香港冇，你通常你都喺上面買啲即係啲71啊。唔係你攞啲10蚊8蚊去唱咯，10蚊20蚊去唱咯。唔係呢個問題啊，佢唔會你啲1蚊2蚊冇蚊㗎，假紙1蚊2蚊，假親嗰啲永遠都係咧50 100 50啊20蚊嗰啲嘅100。又或者佢通常咧，譬如佢而家好撚搞嘢，1蚊咧佢都唔同兩隻紙幣喎，有深色係。係，我見過見過屌佢老母啫！我哋今日成袋人民幣，屌你個閪！唔係好多啫。我話俾你聽啊，香港咧嗰啲大學咧想啲大學生發達咧，唔係搞嗰啲乜撚嘢通識教育，搞第一樣嘢要搞係點樣去辨別真假銀紙嘅。教咩咧？開2個課程就得，第一睇風水，第二就係嗰啲咩祈福黨。你叫大陸嗰啲祈福黨落嚟做教授。我想問下點解阿陳生佢咁叻嘅？啲個唔係我懷疑佢搞風水搞撚到出成日搞風水啊！我懷疑嗰個真係阿邊個個仔嚟嘅屌人哋話佢同我有性關係啊！個仔同個老母亂龍咩？可能佢真係生出嚟㗎係嘛？屌你！佢掘啲窿嚟係屙蛋㗎係咪？即係生仔落去嘅。陳振聰真係叻仔啊！呢個屌你嗱，最緊要大學呢單嘢都係應該佢贏唔到㗎咯喎。我啊覺得佢贏到啦！佢咁撚多負面嘢，啲人個個講出嚟。佢都未出招。咁啊係，有咩招咧？唔係，而家係掘窿再掘窿咯。佢單方面華懋集團不斷去即係炮轟佢啫。而家佢都未出招，即係未調翻轉頭去到。可能我覺得佢最後一招最犀利係咩咧？咩？第一就係揾呢一個龔如心起身翻身出嚟話俾佢聽，呢個係我問米喺法庭問米。第二招聽講。第二招係咩啊？仲犀利，揾個黃德輝出嚟。哇勁啊！屌你老味！陳振中搣爛塊面，我其實就係黃德輝。屌話咁啊犀利喎！犀利啊！有冇呢招㗎？屌你！第三樣嘢就係我係黃德輝老豆嘅情夫。咁堅？黃德輝嘅老豆係邊個啊？即係佢黃定家欽。屌你老味！定話我其實就係黃庭欽嘅第4個私生子咁樣。屌你老味，你正常啲好唔好？屌你係咪出招嘛？你話？你出啲招都出啲正常啲嘅招啊！屌你老味！撚咗個法官就撚咗落嚟，個法官其實都好撚攰，日日都有新嘢聽嘅。唔係個法官真係無奈，我話俾你聽，佢揾埋啲證人根本都唔係路嘅，屌你又話揾樓下個看更又呢又路，屌你老味，黐撚線，根本使錢都冇錢好使啦，屌你老味，嗰啲官又俾你揾過，啲筆跡專家又俾你揾過，富豪又俾你揾過，屌你老味，連而家連個咩保安你都揾撚埋，你真在未來揾埋阿龔如心上嚟啊真係。時下揾佢上去㗎。邊個？咪時下揾嗰上去啊！遲下都會。咁我想問下我哋點睇呢單嘢？俾我哋狂屌，屌邊個啊？屌個官！喂，仲有今次車禍裏邊有單嘢咧，我一定要即係咧探討下。話説咧有一個，你有冇睇報紙？有一個師奶咧，咪買對涼鞋俾老公嘅。哦，係啊，送唔到俾老公啊。係啊。咁話説咧，佢老公係咪老屈㗎？唔係，嗰單嘢好搞笑。咁咧話説咧，就係佢咧原來就出嚟做生意，嗰個男人即係結咗婚之後就冇，即係流咗產之後就佢太太流產之後就冇生個 B B 啦。咁咧兩公婆咧就問人借錢做啲小生意啊，爭人50幾萬，咁還得18年咧都繼續還俾啲親戚。咁咧就話餐餐食豆腐。我真係想講一樣嘢，你借咗錢還你老母啦！唔想走啊！屌你走佬啦！還錢你都戇撚鳩啊！屌！每年都要還2萬蚊啊！唔撚知喎，佢點還啫？俾嗰個唔撚還都還你老母啦！我想問下你借50萬咪借幾廿萬借親戚嘅。咁你一年還2萬，一個月即係還1000、2000蚊都還唔撚到，兩個打工嗰隻都還唔撚到。啱啊！我覺得有啲奇喎。你唔好理人哋講乜算啦。我覺得係大話嚟啊！屌，即係呢個真係局嚟啊！都唔知咪特登嗌老公啊扮死撚咗係嘛？唔係而家即係死咗係嘛？死咗個老婆死咗，咁而家咪人借殮葬費啊嘛？我懷疑就即係呢個都係局嚟啊！即係你唔合理嘛？你借幾日？你借50萬，有乜理由還18年先？咁可能真係你答你啦！你答你，屌你老味！你答你都唔係答到咁啊嘛！大佬還18年都還唔清。
呢單嘢冇理由報紙唔去跟蹤下㗎。唔係報紙咪懶煽情咁話，佢還得18年前就未還得清借50幾萬。唔係我話俾你聽啊，報紙嗰啲人寫你都唔好理鳩佢，由頭到尾都由佢哋支筆寫出嚟。啱啊，唔好信佢啊！佢哋啲嘢咧，唔係你帶個腦就會唔信佢㗎啦。試撚過啦，揾佢出嚟咧就講啲嘢咧，根本講出嚟係另外一回事嚟㗎。你揾呢個講咩？嚇！即係投訴政府。哦，屌晒撚氣啦！佢真係會講到另外一篇嘅嘢㗎，佢哋唔撚理你，嗰啲有寫嗰啲即係中五畢業㗎喎。係咩？我點撚知啊？佢樣成個中學畢業咁嘅。屌，嗰啲撚樣唔係中學畢業啊！嗰撚樣係大學畢業，不過唔撚用個腦去帶，即係中學帶個腦去做嘢嘅人嚟嘅啫。做嘢都中五平程度嘅。中5程度啊，做嘢中1程度啊！屌你老味！亂搞嘢㗎，亂咁鳩寫㗎呢啲嘢。嗰啲撚樣諗到咩寫咩㗎啦，嘥鳩氣啊！屌佢老母！做咩時事講啊？呢排冇啊！仲有個網友想問你嘢，佢話咧話説咧有個網友就話牛醫生咧對阿妹嘅態度有啲改變，係因為上得大陸都沉船沉得太深。我對阿妹嘅態度有改變咩？佢話你上次見完佢之後係咪阿妹唔靚咧？我幾時話佢唔靚啊？唔係上次佢嚟你我由頭到尾對佢態度都係咁噶啦，都係好想同佢上床噶。唔係阿妹喎，阿妹係啊，想同佢上床。我成日都揾佢出嚟燒嘅，但係佢唔肯吹又唔肯上床嘛。唔係你冇錢啊？點解唔係我搬出嚟住啊？而家阿妹搬咗出嚟住啊？同話説咧，佢又同佢邊度有錢咧？唔係話。佢做咗情婦咪有錢，梗係唔係啊？唔係佢點咧？唔係佢咧就係上網就揾人同佢一齊夾份咧就租屋住。男仔嚟嘅。嗱係我自己報撚咗名啦，屌你！女嚟嘅就租。邊有夠錢使啊？租嗰啲叫咩apartment啊，即係嗰啲咩酒店式嗰啲咧。好貴喎。係啊，成7-8千蚊㗎。咁你每人先係3000蚊，係邊有錢？4000蚊咯。咁好緊火咯！佢而家做兼職咯。佢本身已經緊火㗎咯喎。佢本身緊火，我叫佢做兼職，我話你唔使做兼職，你做雞咪得咯。唔係做買幫襯下先。新鮮嘢，屌我叫佢不如。佢點解要咁嚮往一個個人生活？佢屋企好撚窄使啊！一翻到屋企又好。咁嗌佢住喺你屋企度咯。我想佢俾咁，佢又唔肯。點解咧？唔知。你收得貴係嘛？我收唔係好貴啊，大佬。你收佢2000蚊。我唔收錢，不過日日砌2 Q。都得喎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都唔係砌好多啫。我對阿妹個態度由始至終都好想屌佢。我好想係。冇改變過，我又冇改。不過我成日翻大陸，我都唔得閒同佢一齊玩。你好咧，屌你老味，成日翻大陸玩。喂，呢排大陸你有冇識到新女咧？唔敢。其實係有嘅，但係我唔敢。你介紹我識啊！屌你啊！啲骨長嗰啲咧。哇！知樣嘢喎。你即係同佢講兩句國語咧，佢俾埋電話你約你出去 disco 玩嘅。屌你老味咁撚神！係啊。真定假？你同佢傾偈。喂，個波大唔大？好撚大啦，成個你個頭咁大。真波假波嚟啊！真波嚟㗎。真波有咁大？係啊，咁但係約埋你出去，佢話嗱你唔好嚟呢啲咁多地方，呢啲地方唔好嘅。如果我知啊。咁你喺度走你話？我係生活啫。哇！屌你話我都係為解決啫。屌！我話打飛機呢樣嘢唔好講，唔緊要，你千祈唔好咁講。係咁啊，但係要做愛咧，我呢度做唔到。佢口唔口爆嘅咧？我唔知啊，嚇俾錢得㗎啦。波爆咧？你得㗎應該。乜波爆咧？你咁樣嚟打飛機啊？屌你！佢話你要做愛咧，嗱你做我男朋友得㗎啦。你話佢最中意做呢啲嘢喎。對，有啲人哋講到明啊，真係。咁你話得我即刻做你男朋友。唔好搞咁多嘢。做男朋友係俾500蚊。500蚊即係男朋友，冇得搞嘢。啲丐幫印信我話俾你聽，有咩印信丐幫印信咯。阿筍哥呢排有咩搞？阿筍哥上柒咗大陸啦，話算咧個撚樣咧有一單嘢好撚大鑊。咁個老細佢同我老細講，喂老細即係個市道唔好啊，我已經出半薪㗎啦。因為佢而家出半薪㗎。嘈你出3日1薪。咁咧就即係人工唔掂，阿筍哥話生活唔得，你知唔知我老細講咩？咁你自己出去揾下睇有咩搞，有咩做。老細都係咁講㗎啦。有就預埋我喎，佢老細最前一招有，最緊要預埋我。老細都好撚慘。屌佢個老母真係。我哋下一集講乜嘢？喂，下一集唔知喎，我熄咗個咪先，你就嚟咁。咁啊，講咁多先啦。拜拜。